今次食呢間脆肉鯇火鍋，相信好多人都食過㗎啦。走在潮流末端嘅小明，終於有機會嚟食下啦。我哋揀咗國貿站呢間分店，記得早1-2年經過，都見到呢兩間都好多人等位嘅。而家夜晚7點幾，嚟到都唔使點等位就有得食啦。鍾意睇我哋去唔同地方食好嘢或者服嘢，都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仲有記得要開啟埋小鈴鐺，咁就唔會錯過我哋嘅影片啦。呢間淘米撈睇佢店名都應該估到呢度出名用粥底去打邊爐嘅，但小明就嚟挑戰用最清淡嘅礦泉水嚟做湯底啦。用清水嚟食就一定食得真佢個味啦。不過呢個礦泉水湯底都要俾25蚊㗎。出面有個醬料台，仲有免費水果俾你拎嚟食。小明今次就冇揀到套餐嚟食啦。今次嚟呢間係想試佢呢個脆肉鯇，成條咁樣吊起，呢一份係118蚊。條魚上台俾你影完相打完卡之後，就會有服務員嚟幫你將佢剪好晒落嚟嘅。剪完出嚟個份量都幾多㗎。跟住再將佢放落呢個清水度，淥熟佢就食得啦。淥熟咗之後，全部都捲起晒。啲脆肉鯇係啖啖肉得嚟，仲要係好爽脆，難得喺深圳可以食到切得幾厚嘅脆肉鯇。之前食過嗰啲都真係多數都係薄切，食落係超冇口感。呢個脆肉鯇係一啲都唔會硬，咬落好有口感。最緊要係佢處理得好好，魚味濃郁之餘，完全冇泥味或者腥味，食得出魚肉嘅鮮味，仲要起晒骨，唔使驚會食到骨啊！對於鍾意食魚但又怕腥嘅朋友嚟講，呢個真係必點啊！呢份農家桑葉係22蚊。呢碟菜講起就真係有啲失望，服務員幫我哋淥咗落去就走咗去，然後我哋掛住傾偈就煮到過晒火啦。食落口勁腍，一啲咬口都冇，唔知食緊啲乜咁。本身桑葉嗰種獨特嘅青草味都變到好淡，完全浪費咗成碟菜。呢個手工魚丸半份係22蚊。魚丸一放入口，有陣好勁嘅胡椒粉味就攻晒出嚟，完全遮蓋咗魚肉本身應有嘅鮮味。最敗筆係入面有唔少細骨，雖然未至於會啃親，但食落要就住，好唔暢快。整體嚟講，口感唔算彈牙，比較實淨，真心可以唔使試，留返個胃食其他嘢好過。魚腐半份係26蚊。呢個魚腐都幾有驚喜，外皮炸得香噴噴，有陣陣蛋香味。最正係佢個口感唔係就咁一嚿腐皮，而係入面有種食緊豆腐嘅軟滑質感，嗦埋個魚湯底一齊食，真係幾好味。如果你鍾意食豆製品，呢個絕對可以一試。竹笙黃42蚊。呢個竹笙黃望落就大大條，但質素認真麻麻，佢個 texture 比較疏窿，唔係嗰種豐盈綿滑嘅質感。索湯能力係有嘅，但因為本身唔夠紮實，食落去有種空虛感，唔夠滿足。如果係追求嗰種索滿湯汁，一咬爆開嘅口感，呢個就爭咁啲啦。今餐除咗個魚肉好滿意之外，最後呢個炒飯都係小明幾欣賞嘅。佢有好香嘅 XO 醬味，鑊氣十足，啲飯炒到粒粒分明，乾身又唔油膩，脆滑粒明顯有煎過，香口之餘仲保持到少少爽脆感。加埋上面啲蟹子，食落卜卜脆，口感豐富到暈，份量仲要超多。我哋兩個人只係食咗半碟，仲有半碟可以打包第二日再食過，性價比超高。總括嚟講，呢間淘米撈都算係一間唔錯嘅脆鯇火鍋店。佢哋嘅招牌脆肉鯇果然名不虛傳，推薦佢哋嘅脆鯇魚肉同埋 XO 醬脆鯇粒炒飯都一定要試。呢間餐廳都真係會令人想返兜嘅級數。而家呢間嘢應該都冇以前咁多人等位啦，都幾值得嚟食一食佢嘅。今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大家記得要 like 呢條片，同埋俾個免費嘅訂閱小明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真係好多謝你睇到嚟呢度。
小明仲有其他影片㗎，記得要訂閱、讚好同埋分享啊！